好啦，講住嗰個網友話説嚟講咧，頭先我落街咧就撚咗個早餐，然之後想買少少嘢。話説本身嚟講咧，嗰間咩啊？係咪生果鋪隔離啊？嗰間咧賣肉丸豆腐嗰間嘢咧，仆街！本身冇乜點嘅，本身我想幫襯下佢嘅，後尾我就唔撚幫襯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佢有啲貨品叫做新加坡魚丸定唔知咩肉丸啊，新加坡魚丸。於是我用一個不溫不火嘅語氣問佢：阿姐，個新加坡魚蛋咧，我好奇一問啦，新加坡魚蛋咧，梗係咩魚蛋嚟㗎？佢話：哎呀唔知喎，阿姐又係嗰啲咁嘅語氣啦，同你講啊，先莫講係你個臭閪阿姐咁撚串先啦，仆街！如果假如你連自己買乜撚嘢都唔撚知嘅，我梗係唔會幫襯你啦。買我食嘢食着屎嘅，或者我食咗肚屙嘅，你又唔負責嘅，我咪屙撚！我真係奉勸大家啊，唔好幫襯我間嘢啊，等佢間嘢自動淘汰啊，好似太軒咁樣啊！佢一係個臭閪阿姐、臭閪支牙婆咧，繼續喺度做嘅話咧，我哋都唔好幫襯佢啊！咁好啦，咁如果我係咪閪客咧，大家自行判斷啦。不過咧，以下呢單嘢咧，嗰一定係閪客嚟嘅。話説我哋偉大祖國咧，嗰啲同胞嚟講咧，就喺馬來西亞度咧旅行啊！喺找換店度咧，佢發現到一樣神奇嘢喎，開心大發現喎，就係發現到咧嗰個找換店咧，就呢個台灣同埋香港嘅貨幣找換，但一個咧唔知係嗰個貨幣換新加坡紙啊定點樣，唔知嗰個貨幣換馬來西亞定唔知邊個換邊個啦。總之係翻有嗰兩種貨幣，但不過咧台灣同香港貨幣咧係冇得差嚟喺後邊喎。於是咧我個同胞咧就喺度質問個店員啦，喺圍欄嘅店員就問佢啦，喂即係我唔知佢用咩文啦，係咪好英文啦？總之好英文啦。然之後佢又用啲 Chinese English 嗰啲 Singlish 咧，就喺度質問個店員，喂，點解冇呢個中國㗎？China country 咁樣樣，其實我覺得好啦戇鳩嘅。先莫講話，如果政治意識嚟講嘅話咧，我哋台灣同香港啊，梗係同啲中國冇關係啦。雖然成日都話台灣係一個有民主嘅支那啫，但係我哋香港同台灣係唔認你個祖國噶嘛。咁再加上，就算退一億步啊，就真係俾武統咗啊！大佬，佢有幾種貨幣嘅？點解你寫 China 先？成日做嗰老監噶喎，就好似仆街。如果假如廣東係用呢個廣東紙嘅，會唔會刻意寫埋中國廣東啊？其實呢啲嘢都係千古謎題嚟㗎啦，係有啲支牙種先咁執着啲嘢啫，戇鳩仔嚟㗎啦。咁好啦，大家真係睇笑話啦。呢啲世界藤壺咧真係戇撚鳩嘅，屌你老味！